哇咁大個頭，其實好唔慣嘅。有冇一戴頂帽啊？俾頂帽佢啊，唔該。咁其實胡總講得啱嘅，其實呢個世界上冇嘢係唔合理嘅，但係我就偏偏咧好享受呢種咁樣嘅又合理又唔合理啦。因為咧呢間餐廳咧本身佢嘅優點亦都係，佢嘅缺點亦都對我嚟講係優點嚟嘅，因為佢少人嘅時候咧，咁我坐喺度就好舒服啦。咁我哋可以拍下嘢啊，同朋友傾偈就頗為舒服嘅。咁但係佢嘅唔妥當嘅地方咧，咁一定有啦，因為唔少人啦。交俾你啦。其實我覺得咧有兩個可能性嚇。如果我冇嚟過嘅話，我聽大飛講嘅話咧，咁我就真係唔抵啦，一定要幫下佢手。但係我覺得反而倒翻轉啦，我哋做飲食節目咁耐啊嘛，反而我覺得應該係提醒下有啲咩我哋可以改善得到嘅。我嘗試好嘛。當然啦，你話喺地理位置上面咧，佢相對嚟講，可能入一條比較細嘅街，其實唔同街都唔細嘅，好多人都認識佢。不過我覺得佢可能落咗臉咧，就冇咁容易俾人睇到佢向街係一間餐廳。呢個第一樣嘢啦。另外第二樣嘢咧，我就覺得佢喺嗰個招呼上面唔係態度唔好，係成日都唔記得啊！呢樣又唔記得，嗰樣又唔記得咁樣。咁有時甚至乎咧，可能就係叫咗幾次，仍然都係唔記得嘅。咁呢個位就真係一定要改善一下啦。譬如我覺得我哋頭先好似阿飛咁啦，佢就話我可唔可以要個椰菜花，要翻一個嗰個烤焗嘅方法咧？因為佢啱啱食嗰個dish 裏邊咧係有一個焗嘅椰菜花。其實我覺得佢唔係冇，不過佢哋嘅菜牌冇呢樣嘢，佢哋唔想做。另外咧，第二樣嘢我哋叫咗個青口椒呢個，其實呢個點解會等我整翻喺度，係去到尾㗎啦。因為頭先咧吹咗佢有5次以上，但係佢都唔記得。但好唔好食？好食。所以如果一間餐廳咧，點解會無緣無故係少人咧？其實世界上冇嘢無緣無故嘅。其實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重點，所以大家即係或者呢間餐廳嘅朋友可以不妨諗，唔好嘥咗呢間咁好環境、食物都唔錯嘅餐廳，係咪啊？呢間叫咩啊？大飛嚟呢度有叫做 Taste Well 喺唔同街，我哋 post 翻個 link 啊！